冷風襲德州，咁啊，大家記住要 stay warm 啊！呢個 weekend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嚿嘢。嗱，好似如果你喺屋企，如果係屋企冇人啦，即係咧，如果屋企冇人嘅話，好似呢間屋咁，屋企冇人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去熄咗個總掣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屋企你係一路住喺裏邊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就話啦，就買呢一嚿嘢係咪？就去 cover 嗰個出邊嗰個，即係包住出邊個水龍頭。咁因為就唔想佢係結冰啊嘛。咁希望啲水繼續運行，唔會爆水管嗰啲嘢。咁呢一嚿係咩嚟嘅咧？咁呢一嚿咧就叫做 freeze mixer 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咁其實原來咧就已經係好耐㗎啦。咁呢一嚿嘢嘅作用咧就係佢唔需要用電，唔需要唔需要用電池，唔需要用任何電咧，佢只需要個溫度係達到37度以下嘅時候咧，當你將呢嚿嘢你將佢見到一個轉上去，開住個水，佢唔會自己射水出嚟嘅喎，係當你個溫度去到37度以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慢慢滴水。其實佢個概念咧就係話我哋成日喺屋企裏邊要成日話要滴水嘛，係咪？Make sure 啲水係可以運行啊嘛，唔會結冰嘛。咁佢嘅做法咧就係喺出邊幫你做，咁你就唔使喺屋企裏邊做，咁你就可以咧唔需要成日擔心話呢個要滴水，嗰個滴水要慢慢校，要滴幾多滴幾少，佢就會自動慢慢少少幫你滴，咁你咧就唔需要擔心嗰個嘅即係個水喉會結冰。所以幾特別嘅呢嚿嘢叫做 freeze mixer， 我做咗咁耐地產經紀，而家先識。咁當然啦，呢嚿嘢好耐㗎啦。咁一少少嘅小知識俾大家分享啦。你可以 Home Depot Amazon 嗰度買，咁你可以去睇一睇啦。OK，拜拜。